大家好，我係進城地產 Tommy， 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全新嘅樓盤，就係黃金海灣柏岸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312尺，一房一廳，咁就望東南全個浪園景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參觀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係咪好靚咧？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又放租又放賣嘅喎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隨時聯絡我啦。